有一日，有一對殘疾嘅兄弟想搭港鐵，但係佢哋好驚地鐵列車嘅嘈吵聲，驚共驚共。細佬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哦，好啊。有冇搞錯？你撞到我哋啦！阻住晒。對唔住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咁正當佢哋想離開地鐵站嘅時候，就有一位好心人走過嚟。你哋做咩鬧佢哋啊？佢哋都唔想㗎。如果你哋係佢哋，你會唔開心啊？咩啊？算啦，你前啲所謂都。其實佢哋已經開始反省㗎啦。呢兩位路人諗係喎，其實我哋都有唔啱喎。你哋係咪想搭地鐵啊？不如我幫你啊！你哋想去邊啊？啊，係啊，好啊，唔該晒啊。我哋要去柴灣，因為咧我阿哥要去中區要復診。好啊，慢慢。當佢哋到達柴灣之後，真係唔該晒啊！要你帶我嚟呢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使客氣，都應該嘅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佢哋走出地鐵站，嗰兩個路人又啱啱好經過，見到佢哋。咦？係啱啱頭先嗰兩個殘嘅人喎。咁我哋過去幫下佢哋啊。好啊。我哋今次嚟咧係想幫你哋㗎。係啊，我哋啱啱頭先鬧佢真係好對唔住。細佬，啱啱鬧我哋嗰兩個人啊！唔緊要啦，你哋兩個都唔係有心嘅。你哋而家想去邊度啊？不如我哋幫你哋啊！我哋而家想去東區醫院啊！哦，我哋唔會去啊！好啊，唔該晒。就係咁，呢兩位路人又變成另外兩位好心人啦。希望睇緊呢段片嘅你都可以做一位好心人啦。